各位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又嚟開箱呢個嘅 Pokemon 卡嘅組合啦。大家睇下呢個盒先，唔知有冇見過咧喺街上面。咁佢有唔同嘅卡牌啦，係啦。咁咧呢個組合嘅內容咧就有牌組60張啦，跟住有其他濕濕碎嘅嘢啦，同埋有一個對戰嘅桌戰啦，主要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拆咯喎。嗱，睇埋呢度有咩先啊？嗱，呢度咧有呢啲鴨嘴火獸，主要都係火類嘅，我懷疑，因為我都唔係好熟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開啦，哇！OK， 開箱啦。哇！睇有咩先？有呢個台戰啊，呢個就係啦，呢個係台戰嚟嘅。咁我哋擺埋一邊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嘅重頭戲就係拆呢啲卡啦。噔噔噔！哇，好勁喎！睇落都。喂，呢度咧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完全唔知乜嘢。呢啲睇下先。哦，我知啦，呢個係一個襟章。哦，係喎。OK， 唔好睇呢個啦，重頭戲拆卡啦，梗係。嘿，呢度330，勁啊！嗱，呢個就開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度咁樣圍住個圈踩一圈先，係啦，因為呢度有個膠紙嘅類似。OK， 嚟啦喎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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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大家估係有幾多張啊？不如答案出咗，係有60張嘅。有59張啦，呢度咪第60張。啊係，呢個醒目嘅係，同大家介紹翻，呢個係上次賽車比賽裏邊嘅。我讀。佢係上次賽車比賽贏咗嘅選手，大家拍下掌啦，恭喜佢啦，恭喜晒。OK， 唔好講呢啲，講翻 Pokemon 卡先啦。OK， 咁我哋就嗱呢張大家見過啦。咁呢個咧係有2張嘅，繼續拍啦。大家估下係咩嚟嘅咧？3、2、1，嘿！哦！異象都喺街上面見過啊！我 OK， 呢個第3張，哇！閃靈靈啊！呢張，哇！誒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鴨嘴火獸，哇！好似個傻佬咁，我睇個樣。繼續鴨嘴火獸又係呢張添，喂，俾啲勁嘢嚟得唔得啊？呢個鴨嘴炎獸都幾好喎，140。都係鴨嘴。咁佢咧係火山高溫係170嘅。再下一個，唔識讀，加熱樂嘟嘟冇唔知乜鬼托帽定唔知乜嘢，係啦，加熱樂乜咩啊托？豬手嚇？唔知係，OK， 下一張。第2張波爾海尼恩有冇讀錯啊？熟 Pokemon 卡嘅朋友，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一 check 係咪咁讀啊？因為我唔係好熟 Pokemon 嘅，大家。The same 都係一樣嘅。又係外火，唔知乜鬼。係咪鱷魚個魚啊？應該。唔係鱷魚個鱷啊，唔好意思。咁有2張嘅，佢哋呢度都係。唔係3張添。呢度有3張 ，1、2、3。繼續。
咁咧呢張就係100 HP 喎，呢個係火球回轉，喺選擇一個寶可夢身上附加能量，放回手牌。唉，唔好講呢個啦，好眼瞓啊！唉，拜拜。哎呀，啊又到呢張咯。哎，夢幻60 HP， 都係呢張。哎，呢個係訓練卡牌，超能量嘅回收，超級能量回收。The next， 厲害釣竿，係咪咁讀㗎？係。呢個巢月球係咪咧？喂，大家咧，如果識係 Pokemon 嘅咧，幫我留意下，唔該。睇下有冇讀錯字啊？都係。呢個高級球都係高級球，都係高級球，都係高級球。中獎啊！神奇糖果，真係好神奇喎！糖果。呢個都係神奇糖果。寶可裝置3.0乜嘢嚟㗎？一樣。寶可夢交替，寶可夢交替有2張。奇樹乜東東嚟嘅咧？都係奇樹啊！呢個就係尼莫。係尼莫。尼莫。都係尼莫。都係尼莫。博士的研究。完全唔似博士。What happened 真係？頭先有1張，第2張，第3張，第4張，有4張嘅總共。又中獎啦你！老大的指令啊！2張。熔岩的瀑布深潭。係深潭，應該。都係一樣。基本能量。第2張基本能量。第3張基本能量。第4張基本能量。大家唔讀基本能量。第5張。第6張。第7張。第8張。第9張。10啦。11啊。12啊。13。14。15，咁卡牌咧有依啲咁多。恭喜你！咁呢個環節講到嚟呢度先，下次見，拜拜。